地府驛站有咩幫到你？我過嚟想拎我屋企人寒衣節燒俾我嘅快遞啊！叫咩名啊？我叫好平凡嘅哥哥仔。浩先生，你個孫女寄咗2套衫、1箱芒果同埋一支酒過嚟俾你。哦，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啊哥哥仔。唔好行住，呢度仲有一封信啊！我唔識睇字啊，哥哥仔可唔可以幫我讀下啊？好啦。親愛嘅爺爺，你喺嗰邊覺得還好嗎？我知道你一直都冇離開過我，只係提前去佈置下一世嘅屋企，係咪？我好擔心你食得飽唔飽，着得暖唔暖。我心入邊有好多說話想同你講，但我拎起支筆都係最想話俾你知，我仲係好掛住你。只係偶然會諗起我細個向你撒嬌嘅時候，但係我而家只能夠偶爾喺夢入邊先見到你一面。係啦，爺爺，我上個月個 BB 出世啦，你終於做太爺啦。等佢大啲，我一定會帶佢嚟睇你㗎，爺爺保重啊！好啊，生咗就好啦，最緊要一切都平安。咁爺爺，我呢邊幫你確認收貨噶咯喎。咁我行先啦，唔該晒你啊，哥哥仔，你真係好人啊！你拎咁多嘢，記得小心啲行返去啦。拜拜。你好，天地人，可唔可以幫到你？我想匯啲錢俾我個孫仔啊。死亡證同埋存摺有冇帶啊？帶咗啦，帶咗啦。好，幫你睇下先。你啱啱帳戶新嚟咗一筆錢，唔係你個孫啱啱匯俾你咩？你諗住退翻去啊？唔係，仲要加埋我之前銀行入邊嘅餘額，仲有我之前上個月維修呢個奈河橋嘅所有嘅工資，我都想匯翻過去俾佢。咁你一個老人家1分錢都冇，咁諗住點投胎啊？我唔投啊！如果100年之後我個孫仔過到嚟揾我，見唔到我，佢一定會好難過㗎。所以我唔諗住投胎，我喺度等佢。你幫我匯啦，唔該晒你。佢啱啱生咗 BB 啊，所以要用嘅錢好多，所以我就要俾啲錢佢。我驚佢唔夠錢使啊！唉，咁好啦，你呢度有20萬億，扣除咗1% 嘅跨行手續費咧，總共扣咗2萬1，剩翻18萬1，每成上面嘅錢咧1萬蚊。咁你個孫仔咧，聽日一出街咧就會捉到一條大金鏈㗎啦，O 唔 OK？好啊，多謝晒你啊！冇其他業務需要辦理嘅話咧，咁本次嘅服務就會結束㗎啦。咁你滿意咧就幫我撳10分，唔滿意嘅話咧自己消化。祝你死得愉快，拜拜。